好，今日好高興啦，好榮幸啦，邀請到啦過嚟啦，接受我嘅訪問。Kitty 咧就亦都唔係 EMM 學生喎，咁亦都係咧係我2年前啦到學校教學嘅其中一個學生。佢係應該係中五定中六啊嗰陣時，我都唔記得咗2年前啦。中五係啦，中五嗰陣時嘅 DSE 學生啦，學校啦補底嘅英文嘅課程，咁我好榮幸啦，就係入到學校啦，係教一啲嘅補底班嘅學生啦，用我嘅英文教學嘅熱誠，希望嗰個英文老師話，盡量疫情後裏邊睇點樣可以幫得幾多就幾多啦，真係用緊嗰8堂定12堂，我記得咗2年前係。今日咧邀請佢嚟分享啦，原來咧阿 Dave Sir 喺到學校教班啦，你有咩得着啦？第二個問題真係再問，而家問咗你喺教班嗰陣時咧，你做學生嗰陣時有咩得着？首先咧，我就會覺得當時我感受最深嘅就係學咗一啲係學校上可能會冇學到嘅知識，就係例如一啲點樣去揾 point，或者係因為嗰時我自己最缺乏係 vocab 啦，咁嗰時候 David Sir 就教咗一個用字頭或者係串字嘅一個方法，係啦，咁呢個其實係幫助我去更加容易去背 vocab 啦，或者係透過一啲嘅字詞去了解到嗰一句嘅句子或者嗰篇文章大概係講緊啲咩啦。咁同埋第二樣嘢就係因為我自己 writing 就唔係咁好嘅，咁所以我嗰時咧就有交到 writing 俾 David Sir 啦，咁佢係好用心咁樣去幫我批改咗。咁有好多嘅根基其實我打得唔係咁好啦，但係當 David Sir 同我講緊，其實有啲位我係會有呢個問題，係一啲好基礎嘅嘢，但係我係自己係完全唔知道嘅，咁我就會做好多咯，就開始去明白到，係會有啲嘢我要自己 pick up 翻咯。咁咧就好高興你同我分享翻啦，即係聽翻學生嘅心聲咧，倒埋睇下就係正正我嘅成績表啦。希望我嘅用力係用得啱啱嘅地方啦，係啦。咁咧真係好衷心、好感恩啦！啲學生啊，可以願意同佢分享翻你有咩得着啊，對我係一種好大嘅安慰嚟嘅，同埋好得着嚟嘅，就係啲人工係買唔到嘅呢樣嘢。好，咁亦都第二個問題啦，因為見到佢咧係上堂啦，佢好專注啦，好感動啊！20個學生裏邊，覺得你一定要揾阿 Kitty 啦。原來佢好善於交際，好善溝通嘅喎，令到我哋咧可以再同家長咧進一步溝通啦。咁樣再同家長啊去講多啲我哋嘅 EMM 嘅理念，你有咩得着啊？識咗好多溝通嘅技巧咯，係啦，因為我覺得即係學校會冇教過啦，係啦。我身為一個助理嘅時候，我同家長溝通嘅時候，我係邊學邊去做，咁我先係可以更加令到自己更快、更容易掌握到更多溝通嘅技巧啦。喺呢個過程之中，我更加清楚知道，其實有時候學生同埋家長之間係溝通上係會難啲嘅，就好似我自己一開始係都係唔係好中意讀書嘅，但係因為我好記得嗰時上 David 堂嘅 Sir 咧，David Sir 嘅堂係啦，就佢會準備一啲美劇或者係英劇嘅片段啦，就會去同你解釋人哋local 係點樣用嗰啲用字嘅。對於書本或者書卷嗰啲，我自己係冇咁大興趣嘅，但係當我一睇嗰啲，我會有啲興趣，我學得都容易啲。咁嗰時候我會發覺，係喎，其實學英文都幾得意喎，甚至係有時 David Sir 自己錄嘅一啲英文歌，我都覺得係會令我對於英文係唔抗拒啦，同埋係真係令我係主動去聽多咗英文歌，同埋去睇多咗美劇、英劇。咁所以我listening 上面，甚至係 speaking 上面咧，我都會提升咗啦。咁我覺得呢個運用翻我哋自己中心嘅理念啦，就係話，首先我哋要令到學生係真係對呢一科係自己感到有興趣，咁呢條路先會行得長遠啦，同埋佢先係可以學得好啦。如果你係強制性令佢逼佢去就係咁操卷啦，或者係咁嗰啲填鴨式嘅教育嘅話咧，咁就會令到成件事變得好枯燥。咁
真係會失去咗興致，係好容易。咁所以我覺得係有時候要俾同家長溝通嘅時候，我就會同佢講出係啦，當年我自己學嘅時候係會有呢個情況啦。咁同樣運翻而家小朋友身上都係會有呢個情況。教學方式就係因材施教啦，可以令到佢喺一個快樂嘅環境之中學習。我覺得係一個好新嘅突破。